Hello，大家好啊，我係 Pyga。今集影片想同大家介紹下我一般日常工作嘅呢個工作室同埋我嘅新拍檔啊。咁所謂新拍檔嘅意思，其實係我買咗新電腦，因為我係一個人做嘢嘅。咁而家呢個空間啦，我搬咗過嚟呢間屋都差唔多接近2年啦。咁我亦都係咁啱先成為呢個 freelance 都接近2年㗎啦，係。咁話唔定係會有觀眾唔知道啦。我其實喺日本做咗都5-6年嘢，然之後再轉做 freelance 咁樣啦，就攞呢個配偶簽證留喺日本嘅。咁呢間屋咧，呢個空間咧就可以話係我自己個人嘅工作室啦。咁最近就買咗一部新電腦啦。我諗咧好多觀眾啦，平時有睇開直播都知道我喺大概年零之前咧都一直講緊話想買電腦㗎啦，係。咁但係一直都係未買嘅。首先咧，因為我一直用緊嘅嗰部 notebook 咧就好似冇問題，覺得既然冇乜問題嘅時候，就無謂再花錢去買一部新嘅電腦啦。而且即係嗰陣時叫做事業啱啱起步做 freelance 嘅時候，咁但係再用多部 notebook 1年半載之後咧，就發現其實就唔係好夠啦，已經係無論個配套啊或者容量啊、速度等等各樣嘢咧，都好似唔係好滿足到日常嘅工作需要啦。咁所以咧最近就終於肯花錢去買部新電腦啦，係。咁眼前呢2箱嘢咧就係我嘅新拍檔啦。呢一箱咧係部主機嚟嘅 PC 嗰部主機嚟嘅，送咗過嚟屋企咧都成個禮拜㗎啦，成個禮拜我都仲未開箱啊，因為期間即係有嘢做啦，同埋個工作台嘅環境仲諗緊點樣配置啦。跟住嗰邊咧就有個42寸 mon， 呢一邊咧就係我平時做嘢嘅地方啦，平時喺度做直播啦，就係。跟住隔離咧，因為買 PC 嘅關係咧，就買埋嗰啲滑鼠啊、mouse 嗰啲嘢啦。對面就係啦，呢個係平時做直播用嘅呢個咪啊，就貼咗好多貼紙啦俾阿 P 睇。跟住隔離有部 PS5 咧好耐冇玩㗎啦，係一直淨係擺咗喺度。跟住同埋呢個係平時做直播用嘅呢個 webcam 啊。咁咧跟住呢部電腦咧，呢部 notebook 咧。我係未做 freelance 之前準備階段嘅時候買落嚟嘅，係都跟咗我成2年㗎啦，陪我做咗好多嘢㗎啦。平時做設計嗰啲嘢啊，同埋係剪片啊，做直播都係靠呢部電腦㗎啦。咁電腦再配多個28寸 mon 嚟到做嘢啦。咁稍微講下部電腦規格先啦。其實部電腦咧係買咗大概係42萬日元左右啦，圍到係接近2萬蚊葡紙，係應該係我有生以嚟買最貴嘅一部電腦啦，係。咁之前買嘅時候咧都諗緊預算大概維持喺30萬 yen 到40萬 yen 之間，可以再平啲嘅話就盡量平啦。咁但係諗下咧。諗住不如即係其實索性買嘅時候，不如買部貴少少、好少少嘅用耐啲啦，係。咁咧而家買部新電腦咧，佢入邊用嗰啲零件啊、顯卡啊嗰啲嘢咧，都係用啲比較新嘅嘢嚟到係去整出嚟嘅，係。咁部係廠機嚟嘅，就唔係自己砌機嘅，因為我對電腦呢啲嘢咧，其實就唔係好熟嘅啫。即係貿然自己砌機嘅話咧，都應該幾頭痕啊，會係咁，所以就索性買部廠機，俾一筆錢就砌埋俾我就算啦。今次嘅話，咁咧頭先咧已經係稍為係掹咗啲線，同埋抹下張台咁樣樣噶啦。嚟緊嘅話咧，部主機應該就會擺喺而家嗰部 PS5 嗰個位置嗰度啦。係跟住咧個42寸 mon 咧就可能會擺喺右手邊呢個位置啊。好啦，咁咧就事不宜遲，就開箱睇下入邊點樣啦。呢嚿嘢咧，其實我托上嚟2樓咧都幾係嘢，幾重下，其實係個箱幾靚仔下。咁我係買呢一個品牌呢間廠嘅電腦嘅，係叫做 Galleria。咁喺日本買呢啲廠機嘅話咧，應該呢間都算係幾出名噶啦，係。哇！呢一盒係乜東東嚟嘅咧？會唔會係嗰啲線啊嗰啲嘢啊？啊，係啲線嚟嘅，呢啲係好多線啊，都唔知邊條打邊條，完全睇唔明啊！有排搞我覺得。咁我人生當中咧都買過電腦啦，當然係。咁頭先嗰部 notebook 咧就買咗大概，好似唔記得當時買係20零萬日元左右啦，係 MacBook Air。再之前嘅話咧都係用 PC 嘅。唔係，再之前做設計嘅時候咧，喺學校讀設計嘅時候咧，都係買 notebook 嘅。而再之前未嚟日本之前咧，就用 PC。通常咧，你要學
做 graphic design 嘅話咧，做創作嘅話咧，都係用 Apple 嘢㗎啦。其實就呢盒擺埋一邊先，攞咗部主機出嚟先。仲有呢個係啲說明書嗰啲嘢啦，應該係啦。死啦！我覺得都有排搞，今晚都唔知搞唔搞得掂，擺唔擺到部機上嚟張台度，可唔可以安全啟動到我都真係唔知，冇乜信心。咁攞晒啲臨審嘢出嚟之後咧，就係咁嘅樣啦，係一個人拖唔拖得掂啊？呢個哇大鑊！哇，好冇得！哇，超重！死啦！點樣攞？死啦！點樣攞部主機出嚟咧？佢有個袋喺度嘅時候，係咪應該要將佢動起佢嚟上嚟先咧？好驚啊！成部嘢跌咗落地下嘅話，咁就玩完㗎喇，會係。OK， 小心啊！我好鬼熱啊！好啦，咁咧而家就攞咗部主機放咗上張台度啦，都幾大嚿㗎喎，其實係比起我以前好耐以前用嗰啲 PC 更加大嚿啊！咁同埋一直用慣 notebook 嘅關係啦，突然之間擺嚿咁大嚿嘅嘢喺個工作台嗰度咧，都可能要啲時間去習慣適應啊。不過外觀都其實幾靚嘅，幾有型嘅係。同埋就發現啦，部電腦佢側邊呢個位咧，如果開着部機嘅時候咧，應該係會睇到裏邊係會有少少發光嘅，應該係會。不過唔知一陣間開咗機先算咯。即係開機之前應該要點做咧？應該係要首先要搞呢一紮嘢啦，嚟緊係咪？但係真係完全睇唔明係乜嘢嚟嘅喎？點解有啲線係會咁樣嘅咧？係，等我睇下說明書先要。咁咧呢度有一份呢個說明書啦，係要睇熟啲啊，即係要睇下嗰啲線咧係點樣運作，要插去邊度啦。我咧對上一次用 PC 咧，應該都係高中嘅時候啦。畢業之後咧，都一直係用手提電腦，用 notebook 咁樣啦。即係就算我買部台機，都係買 iMac 嘅時候咧，即係 Apple 嗰啲嘢咧好方便噶嘛，一插條線就搞掂噶啦，就唔係話咁多線嘅係。即係我對 PC 呢啲嘢咧係完全唔熟嘅，甚至乎咧我係要到最近去研究買咩電腦嘅時候，先至知道乜嘢叫做 CPU， 乜嘢叫做呢個顯卡嗰啲嘢咯，係真係點搞頭痕喎！睇呢篇嘢都真係。呢條係電源線，咁但係跟電源線呢兩支嘢度都係乜嘢嚟嘅咧？其實係咪嗰啲避雷針嗰啲嘢嚟㗎？好，搞掂呢個同熒幕嘅連線之後咧，跟住就到 keyboard。keyboard 呢啲唔使咁快係嘛？不過跟佢指示做啦。咁呢個 keyboard 咧係買佢廠機嘅時候，再另外加少少錢係跟嘅，係好似4-5千yen咁上下，冇記錯。或者濕紙巾抹一抹佢先呢個。好似之前抹咗啦，都算啦。呢個係滑鼠鍵、mouse。咁呢啲配件咧夾埋埋就大概10000yen左右啦。係，佢有啲更加勁啲嘅係愛嚟咩電競滑鼠啊、mouse 嗰啲，咁嗰啲就再貴啲啦。不過咧，雖然我都會打機，諗住用呢部電腦，咁但係就費事買咁貴住先啦，再打一排機睇下點先，再追求一啲貴少少嘅啦，可能係會。係啦。噔噔，咁呢個咧就唔係無線嘅，係有線嘅，係無線嗰啲就貴好多，所以買住有線用住先。我好耐冇聽過呢啲聲啦，呢啲鍵盤嘅聲。用 notebook 嘅話咧，唔係發出咁嘅聲噶嘛，
個聲係會再清脆啲。咁用呢啲嘅話咧就會比較沉啲咯，係會。咁所以工作上咧都可能要再重新習慣。咁咧而家買呢部電腦咧有一個好主要嘅原因就係咧，因為我平時剪片嘅話咧，出去拍嗰啲 vlog 片有時候會拍到 4K 噶嘛。咁用嗰部 notebook 嚟到係剪 4K 片嘅話咧，相對上就會比較吃力好多嘅時候咧，就個工作效率係好低嘅，其實係會。咁所以就買咗部稍為勁少少嘅電腦啦，而家係。咁而家將個 mouse 同埋鍵盤駁咗落部主機嗰度嘅時候咧，就發現咧，其實部主機咧應該係擺喺右手邊會好啲喎，咁樣係，因為啲線我係右手揸 mouse 噶嘛，咁條線由串去右手邊會比較好睇啲咯，可能係。我跟住再插埋呢條電源線就可以開機噶啦喎，咁又唔係話特別難喎，又好似。但係佢俾咁鬼多線，我係愛嚟做乜嘅咧？呢啲係。即係呢啲扁扁平平嗰啲，我嚟做乜嘅咧？電源掣喺邊度？哦，而家就開咗機啦，開咗機啦。係咪應該有好多嘢要設定啊？嗰啲咁樣嘅嘢咧？我好唔慣啊，摸呢啲滑鼠而家，同埋佢開咗機之後咧，佢就要我設定呢啲咁樣嘅嘢啦。同埋我發現部主機都幾大聲下，其實，定因為其實係因為而家啱啱開機嘅關係，所以咁大聲咧。可能如果之後再打機啊、剪 4K 片嘅話咧，可能更加大聲都唔定。校翻個 WiFi 先 ，WiFi。我啲聲真係唔慣啊啲聲。咁呢度有兩個 mouse 啦，呢個係之前 Apple 嘅 notebook 用嘅，呢個就係嚟緊 PC 用嘅。我發現咧都係要慢慢再習慣啦。呢個 mouse 嘅話咧可以打橫向前、放大、縮細又得。咁但係呢個咧似乎我暫時未知道有啲咩功能啦。其實 Windows 嘅話都要慢慢習慣啦，mouse 嗰方面。好啦，咁咧，而家嚟到第二日嘅時候啦，咁琴晚就經過一番搏鬥，就將部主機係連好、駁好同埋 set 好啲嘢啦，幾乎係可以話係，即係平時做嘢用開嘅 software 都安裝咗之後咧，跟住落嚟啦，就要去整個 mon 啊，整第二個 mon 啊，咁啱先咧，今日就亦都呢個，哇，好重啊！呢一個愛嚟係托起個 mon 嘅呢個手柄咧，手臂啊。就亦都係送到嚟啦，都幾重下呢部嘢，呢嚿嘢係咁就好。今日搞掂埋佢，希望夜晚可以趕得切用部新電腦嚟到做直播啦，係。咁同埋咧，而家 set 好部電腦之後咧，用翻 PC 嘅話咧，感覺上好似張台係寬敞咗嘅，係。之前咧擺部 notebook 喺度嘅時候咧，感覺上就相對上比較狹窄咯，張台唔係好實用啊，感覺係好逼傑咁樣樣咯。咁但係而家淨係擺個 keyboard 就唔係兩個 mon 喺前面嘅時候咧，感覺上就舒服好多啊。咁個 mon 就喺嗰度啦，我都仲未打開啊。咁其實咧呢一個 mon 咧就唔係我買嘅，係網友俾我嘅。之前直播嘅時候我就話買電腦，跟住就諗住買個新 mon 啦，咁嗰陣時就講完呢番説話之後咧，咁有網友就因為咁啱先屋企就多咗個 mon 唔用，係啦，同埋好新淨嘅，咁所以咧就問我有冇興趣啊？咁嗰陣時咧就諗買個新 mon 嘅話，到底係買幾多寸好咧？係可能買翻28寸咁上下，28寸應該都夠噶啦。咁網友嗰個咧係42寸嘅。咁雖然我就未用過咁大個 mon 啦，不過都 OK 喎。其實我嚟打機或者係平時做嘢，咁大個 mon 可以當3個 mon 用咁樣啦。其實一個 mon 當2個 mon 用，咁仲有一個 mon 就可以當3個 mon 用，咁都幾 OK 其實。咁所以咧我就接收咗呢個 mon 咁樣咯，而家係。我點樣攞出嚟咧？應該都幾難攞出嚟喎。似乎就係要將佢瞓低攞出嚟嘅，應該係有少少驚驚地咁樣啊！
OK， 咁而家咧就喺個箱度攞咗出嚟啦，跟住咧應該就可以好簡單地搞掂噶啦。都好大個呢支腳架，果然43寸 mon 係唔同啲嘅。好啦，幾經辛苦咧，就將我工作台叫做係整理好晒啦。頭先搞個 mon 咧，都搞到身水身汗啦，係咁大個 mon 都幾麻煩，要將佢放上張台度係。咁而家咧暫時仲未將個腳架放上去嘅係嗰個支架，因為我都有少少驚地。個支架咧就雖然話可以承托20 kg 嘅重量啦，呢個 mon 咧應該就10零 kg 左右啦。咁但係咧想像唔到。咁重個支架係咪真係可以頂得順呢？暫時就仲未知，不過遲下先搞啦。係咁嚟緊咧，就會喺呢個工作台度同大家係做節目啊、拍片啊等等各樣嘢啦，同埋應該剪片咧應該會快好多嘅，剪啲4K 片係。咁希望到時大家都可以繼續支持呢個頻道啦，係。咁好啦，今條片就同大家介紹咗我新嘅工作環境啦。咁大家覺得以上嘅內容有啲咩意見呢？歡迎留言嘅。鍾意影片記得讚好同埋訂閱頻道啊！我哋下次再見，拜拜。